大家好，我係澳姐，拖咗3年咯喎，而家我哋嘅環境點啊？就係唔掂啦，因為冇嘢做啊嘛。咁如果你冇嘢做呢，你都租唔到樓喎。就算你俾到嗰3個月嘅，啲業主都要睇你嘅收入證明啊嘛。咁搞唔掂，唔使諗啦，獨立屋都冇得諗啦，因為佢家姐年紀嗰陣時呢，返咗嚟香港。放咗租俾人，仲同我哋講大老爺好有老人智慧。如果唔係呢，佢都收唔到2萬幾蚊租。咁確實係嘅，不過唔使對住我哋講咯。你依度啊收2萬幾蚊租，我嗰度啊俾萬幾蚊租。間屋呢，就俾咗大老爺住，呢樣嘢真係好唔合理咯。咁你咪應該揾笪地方俾大老爺住咩？如果佢去咗你間獨立屋嘅，我真係確實可以俾到幾千蚊去供養佢咯。而家講咩都冇用啦，因為好多嘢發生咗就發生咗噶啦。再者嗰陣時商量根本就唔係商量，我就唔喐噶啦。嗱，呢句説話呢，不停咁樣喺我個腦海嗰度喺度運轉，因為運轉到而家，我哋話要搬翻入去。終於都見到佢真人啦，都係咁講，我就唔喐噶啦，最好。真係估唔到見到佢真人咯。咁佢哋都即係特登都留喺度要見到我哋2個噶啦。咁啊，以為我哋搬返去啦。我返到去間屋，我真係搬唔到返去，垃圾屋，只能夠咁講。真係好可惜啊！一間咁好嘅屋，點解會搞成咁呢？冇嘅，老人家嘛，咁污糟啲係正常嘅。佢根本應該唔係喺度住嘅，成日都有好多真係昆蟲、蛇蟲鼠蟻嘅嘢喺度，應該連個廁所我老公都唔敢行入去嘅，佢寧願落樓下公廁。好恐怖啊！個狀態，雜物多啦，污糟衫周圍擺啦，你會見到呢，全部都起晒啲塵啊，啲污糟嘢都起晒一嚿嚿，即係我都唔敢開啲櫃桶，真係好恐怖。冇話咩啊，住啊，我連行入去我都好驚，我戴住個口罩啊，我都好擔心。有呢啲咁嘅反應我都唔想，我控制唔到自己咯。唔好話呢個情況啦，冇錢嘅根本都做唔到業主啦，係唔應該做業主啊！我哋喺個 lift 度見到啦，咁已經叫啲上咗年紀嘅長者業主嘅就向政府申請嗰啲大廈維修津貼。佢啲 lift 呢，之前咪浸咗水啦。而家要優化，就嚟要俾一嚿錢啊！呢嚿錢邊個俾啊？我哋冇錢噶，而家自己諗自己都冇錢啊，仲諗到咁多嘢啊！嗱，搬唔到返去啦，咁點啊？第2個禮拜我哋又返去啦。大老爺又喺度喎，哇！犀利啦今次，咁我終於明白點解我老公上次會個心跳得咁快，我老公今次都應該心跳得好快嘅。成日都講自己，我都80幾歲啦，我就最好唔喐。你哋而家要賣樓啊？就算係嘅，唔知你家姐有冇咁多錢喎？一人一半，我淨係記得一人一半，係一人一半，你冇份嘅。因為點解當初唔擺返你自己個名啊？你用綠紙去換噶嘛？用你自己間公屋嚟換噶嘛？點解你唔擺返你自己個名啊？咁一定有你嘅目的啦。又係扯返，樣樣呢都扯奶奶㗎，好搞笑啊！一講唔掂就扯個奶奶，扯佢老婆出嚟。今次唔係話佢媽媽定佢老婆，你問佢，即係指住個骨灰咁講。對住依家人呢，我會覺得好可悲啊！
我覺得我老公好慘，我本身自己嘅家庭我都覺得自己好慘，點知我老公更加慘，因為長年累月啊，佢嗰啲精神折磨呢仲犀利，係咁嗰啲語言藝術呢，講到你唔信。佢而家佢家姐嘅心態都係拖㗎，冇喎，唔通點啊？咁啊賣唔到，講啊梗係好聽啦，手掌係肉，手背係肉，咁你都要決定啊，咁你都要解決㗎。仔女生出嚟唔係一種投資咯，我只係知道大老爺係一種投資咯，做每一樣嘢都好有計劃咯。就算層樓係寫兩個仔女嘅名，佢哋都會賴落去係奶奶喎。好心唔好再攞個死咗嘅人嚟講啦，尊重下死者啦。更何況係你哋阿媽同埋你老婆，點解可以咁樣嘅？我從來都冇咁樣做過。人哋安息咗啦，仲扯返出嚟，有呢個咁嘅意思咩？喺你哋嚟講，真係好唔尊重咯。嗱，呢個古仔呢未完嘅，我亦都會繼續講落去，但我想暫時停一停，因為喺呢件事裏邊呢，我要愛惜我老公，我覺得我老公好慘，佢需要休息咯，真係冇病都變有病，點解即係自己嘅屋企呢可以搞成咁？佢而家呢，只係同我講，佢好後悔同咗我結婚，佢覺得好對唔住我。一直以嚟呢，佢都覺得仲有間居屋呢俾我住，即係叫做有個竇啦。估唔到搞成咁喎，令到我哋真係好困擾咗好多年啊！所以而家後生嗰啲呢，如果冇樓呢，真係唔好結婚，害死人。唔係話港女追求啲咩，咁都好正常啦。咁你衣食住行，尤其是喺香港呢笪地方，幾折騰至得㗎。你肯做啊，你都爬唔到上去，更何況而家個世界出邊幾亂啊！所以佢哋兩個咪好離地咯，一個淨係風花雪月，淨係顧自己。一個呢，有老公諗晒，完全呢，但係自己好有思想嘅喎。但係佢嗰啲思想呢，都係局限於對佢自己有利嘅嘢咯，從來唔會係諗人哋會嘅，修飾得好好咯，好似好好咁咯。呢啲先恐怖。我同我老公呢，都係做咗20幾年夫妻啫，仲係20年到咋，唔係話好堅固啊，但係經歷咗咁多呢，我哋嘅感情真係無比堅固，所以我覺得我好痛恨嗰啲人去傷害我老公。提提大家 Channel 65已經開通咗頻道會員功能，每個月5蚊，你就可以擁有 Channel 65會員專屬徽章同埋4款炎明熹 emoji，歡迎大家加入 Channel 65成為會員。好啦，今集就講到呢度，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。